係咁，今日反正拆開啦，咁就講少少呢個553嘅運作究竟係點樣嘅。咁咧，我唔會話點樣拆俾大家睇噶啦。咁我會慣咗用木筷子揼呢邊啦。咁但係553呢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度有兩條突咗出嚟啦。你一邊撳住呢，佢係會縮落去嘅。咁你一定要撳咗個底先可以揼嘅。咁呢下佢有啲怪啦，頭尾都係啦嚇。嗱，咁單發先啦，撳低份 hammer 啦嚇，放 auto 試下啦，淨係放右邊呢塊試下啦，左邊仲係扣住嘅。跟住呢，咁樣一掹雞呢，就放埋左邊嗰塊試下呢，就放 hammer 噶啦。跟住回位兩塊一齊扣實，煲翻轉頭。右邊嗰塊褪開，右邊翻淨係得左邊嗰個扣實啦。如是者啦。咁呢，嚟到3連發呢，咪嚟咗 auto 先啦。你仲有一樣嘢要留意咧，應該係單發啦。你會見到呢，呢一隻勾呢，呢一個部件呢，個尾永遠都係趌高咗嘅。你應該見到係啦，呢隻尖永遠都係趌高咗嘅。咁呢嚿嘢好重要嘅，其實一趌高咗呢，佢係會停雞噶啦，佢就會俾左邊塊試下扣實噶啦。咁嚟到呢個 auto 啦 ，auto 呢，佢係永遠唔會彈起嘅，所以呢，依家打 auto 呢，淨係得右邊呢塊試下係會扣實啦。咁左邊呢塊呢，只會喺你放出架嗰陣時先會放嘅啫，即係先會扣到個 hammer嘅啫。否則一經扣雞呢，你左邊塊絲瓦係唔會扣到隻 hammer嘅。如是者呢，每次隻煲一壓低呢嚿嘢呢，就會打出去嘅啦。咁就每次都係一個 auto 啦。咁好啦，呢兩個係好簡單嘅嘢。3連發啦。3連發係點嘅呢？3連發撳低個 hammer 啦，槍機伏好位啦，右邊試下放啦，左邊仲扣住 hammer。如是者一扣雞呢，一放呢條杆會俾個 hammer 頂起，因為呢度頂起咗呢，所以呢邊呢就向下壓。咁就有一隻3擊齒啦，有3隻牙嘅，逐隻向上數啦，向上數，即係入邊有塊片係向，因為一下一下咁樣勾佢上嚟啊嘛，咁所以呢，佢就會因為有一塊片一路向下咁樣勾，咁所以呢，3隻牙呢就會1、2、3咁褪上去。咁如是者呢邊又有3隻勾呢，亦都因為係槓桿嚟嘅，一塊過兩邊都有3隻齒嘅。嗰個就逐個向下行，咁就俾隻 trigger 限住數。咁好啦，啱啱打到第一槍啦，第二槍啦，如是者再重複啦，第3槍啦。咁你見到呢隻勾就會升起咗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嗱，佢啱啱升起過，第4槍呢係唔會打得出嘅。呢個就係佢 burst 嘅原因啦。我哋再嚟多次啊，reset 好啦，隻 bow carrier。嗱，睇住呢隻角，頂高，
向下行一下，勾起隻三擊刺，前邊平衡嗰隻三擊刺呢就向下行咗，扣住隻出球位，所以唔會再喐。呢塊片唔喐。第二下再數多咗一下，呢邊頂高咗，所以呢邊就向下低咗，又咬咗第二隻刺啦。跟住喺呢度又定好位，跟住呢，左邊施壓呢，依家係因為呢條杆冇伸氣啦，左邊施壓係冇咬輕馬嘅。一放第二下打完，啱啱呢一下發上嚟打咗第三下，再重複一次動作。你見到呢塊片跟住喐噶啦，依家打埋，你見到呢塊硬起咗啦，硬起咗，即係呢家係第四下咯喎，準備第四下咯喎，再一撳 ，OK 停計。咁啊睇側少少啦嚇，1、2、3。好啦，已經完美失效。1、2、3，第四下冇咗啦。1、2、3，硬起咗啦。4 ，OK， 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呢。呢兩塊施壓入邊有條彈弓嘅，其實個磅數都有啲唔同嘅，咁所以拆得呢，舐咗撻呢，就你搞清楚咯，係嘛？總之你搞清楚成套嘢點運作，你先好整落去啦。如果唔係呢，而家舐到啪啪聲呢，就我冇本事搞噶啦。咁啊，盡人事係 call 零件嘅啫。加多兩句啊，其實呢。呢一套嘢呢係一套好精密嘅 burst 嚟嘅，咁錯少少呢，足夠令到佢行唔到噶。咁係咯，即係你哋就算睇得明都好，點樣修改有啲咩影響，你真係要諗真啲咯。因為係咯嗱，你見到嘅呢度係兩邊都有齒嘅，係啦。即係咁樣執唔係一啲輕易可以做嘅事啦，甚至乎你一般認識嘅師傅啦，都唔係話好強勁嘅啫。即係佢明咪 OK 咯，佢唔明咪唔得咯，係咯。咁係咯，多謝大家。